今次係我第二次 solo concert 啦，叫做 Kingdom，即係代表住Anson Lo 嘅跳唱嘅國度。跳唱角度係啦，咁就同第一次 The Stage 咧就有一個升華嘅感覺啦，就將佢嘅規模擴大啦咁樣啦。咁今次其實好特別嘅，因為The Stage 咧冇一個好明嘅 art direction 去包住嘅。The Stage 咧係叫做有好多唔同面向嘅撈，咁所以嗰陣時就係講話咩粉紅撈、運動撈、rock 撈、咩性感撈，係咪類似啲心情撈啊？類似啲咁嘅嘢啦，咁就好多唔同面向嘅。咁但係今次咧多唔同面向，但係咧我就用一個 theme 去包住啦，就係用埃及嚟做一個 theme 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年頭自己諗嘅一個 idea 嚟嘅，係啦，就因為我覺得埃及咧其實係冇人知道埃及點樣嚟啦，但係過去之後嘅100年咧，埃及都依然會存在嘅，就算佢點樣都好，咁所以就好似個感覺就係Anson Lo就算點樣都好啦，我都會繼續堅持呢個跳唱嘅道路。咁嘅感覺啦，咁所以就想用埃及嚟包住成個 theme 啦，咁所以所有嘅 art direction 舞台嘅 props 所有嘢都會今次會有啲特別啦。你係好中意呢個埃及啲嘢？係啊，其實我不嬲，我好耐之前都有訪問講過，其實我好中意埃及呢個地方，但我冇去過啦，但我好想去啦，甚至如果喺埃及可以拍到個 MV 就 perfect 啦，咁但係冇試過咁樣去啦。咁但係其實我不嬲都覺得埃及嗰個民族嘅文化，所有嘢都好靚，我自己都好中意。咁所以係咯，今次有機會可以係咯扮下。咁歌曲方面，新歌為主。係，咁就11月尾啦，就會出今年最後一首歌啦，亦都係演唱會嘅主題曲啦。咁呢首歌係一首會比較 clubbing 感覺，開開心心跳舞，好熱鬧，大家一齊開開心心嘅一首歌嚟嘅。咁就我覺得好適合喺演唱會度出嘅，因為到時大家演唱會聽到呢首歌，就算你識唔識首歌，聽過未，你都一定會有一種我好想係好想熬，好想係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好啱 for 演唱會主題曲咁樣。11月尾都會出自己 album 咯，第一次成隻 album 成隻碟啦。咁裡面第一次大碟係咁所以就裏面都會有4首新歌啦。咁所以其實咁今次就個創作就多好多啦，因為裡面有跳唱歌啦，咁跳唱歌嘅英文 rap 都係自己寫啦，咁所有嘅英文 hook line 都係自己寫啦，咁同埋就係有一首全英文嘅歌啦，又全英文自己填詞啦，咁呢度係亦都係自己第一次啊，因為第一次我諗我對上一次填詞已經係自己第2首 solo 作品 Burn Out， 係一個中文即係廣東話歌嚟嘅，廣東話填詞咁樣啦。咁但係之後都冇自己再話即係成首歌填咁樣。咁我知道好多神徒都好想自己出一首英文歌咁樣啦。咁所以就喺 plan 呢個 album 嘅時候就預一首歌係全英文嘅，咁啊自己寫啦。係咯。係咪想進軍國際啊？又咁，如果得嘅話，梗係會上啦。咁但係就冇話特別強求我出英文歌係為咗唱進軍國際，冇呢樣嘢嘅，都係出自己中意嘅歌。咁就咁啱大家想要英文歌，我做即係見步行步係啊係。咁但係就係咯，隨住呢個 planning 咁啱有呢樣嘢就做咁樣咯。咁但係album 裡面會有一首係專唱俾神徒嘅一首歌咯。係啊，送俾 fans 嘅，係啦。咁呢首歌係特登我將個排序擺咗喺成個 album 嘅最後尾一首嘅，因為我想用我同神徒之間嘅愛同支持去包翻呢一個 album。因為呢個 album 算係見證住我呢7年嚟第一次出 album 啦，即係大家陪咗我7年啦，終於可以等到出 album 嘅一日啦。咁所以我就想用愛嚟包翻住成件事，就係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先可以有自己跳唱嘅國度喎。咁都想同你哋一齊喺呢個國度裡面繼續行咁樣。咁你今次使唔使特別操 fit 啲啊？即係減磅啊嘛。其實每一次都一定有㗎啦，因為但係操 fit 啲或者飲食控制就由出道到而家都 keep 住不停都係要做呢樣嘢嘅。咁但只不過而家演唱會在即就更加要嚴格啲啦，個 cheat day 就冇得 cheat 咁多日啦，即係冇得咁頻密嘅 cheat day 啦。咁所以過往我跑步嘅次數
高咗好多啦。咁其實都真係攰嘅，都真係有啲辛苦嘅跑步跑到。咁但係係咯，頂埋佢咯，其實都係得個零月度咯，係咯，個零月度。咁你會唔會騷機啊？你熟悉我都知道，我點都即係我跳唱，我點都一定會老少少嘅。咁但係嗰度摩登感覺啊嘛，唔係真係埃及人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即係嗰度少少，嗰度少少咁咯，係啦，我嘅嗰度少少，係啦，每樣都少少咁樣咯，係啦，若隱若現下咁。包塊布咁樣。咁咪唔摩登咯，我哋唔係真係做過埃及人啊嘛，係咪先？我哋純粹係埃及 theme，但係係一個時尚感覺， OK。係啦。但係會再操得大隻啲會嘅，而家都 ongoing 緊嘅，不停做 gym 啊，不停再 lean 啲啊個人，係啦咁樣。你個身體體能頂唔頂得住？頂得住㗎啦，係啊，因為其實而家差唔多，我其實而家都差唔多每日，唔係每日就隔日跑㗎啦。咁我每日都至少跑6K 咁樣，咁就都即係 physically 係冇問題嘅，健康上都完全應付到所有嘢咁樣咯，係啊。你之前手術都有冇影響？應該希望唔會有影響咧，就 suppose 應該冇影響嘅，係啦係。咁而家都正常運動，我跑步、做 gym、排舞、跳舞、表演，所有嘢都係咁樣，都係 OK，係啊好。唔係好方便，唔方便講啦，費事。唔係因為我驚講完大家仲又一波擔心我唔想咯，係啦，所以就係啦，我唔係好想。唔想。我點形容佢啊，花姐？點樣講好啊？即係我唔知。一個重要嘅手術咯，即係講完你哋會好擔心咯，所以就我唔想講咯。係啦，即係我唔想大家 focus 喺呢個手術度，同埋大家會過分擔心，同埋我最驚嘅都係即係我驚神徒仔會擔心好耐，即係佢哋會好唔開心，佢哋會日夜都諗住我有呢一樣嘢，咪即乜嘢都唔知講乜。係啦，總之就唔好擔心啦，因為而家個手術係好順利，同埋保持呢個秘密啦。係啦，我估係啩。冇嘢係好肯定嘅，但係暫時唔想講。